日咧，我參加咗呢個 Transcendental 嘅120公里嘅比賽。咁我而家就行緊去呢個梅窩嘅起點。咁夜晚8點鐘起步嘅。通常夜晚8點或者夜晚起步嗰啲比賽都係有啲難頂嘅，因為你已經起咗身好耐先至起步，其實你起步嘅時候都係比較眼瞓。咁今日希望可以食咗咖啡因丸可以頂得耐啲，因為我都預起碼20幾30個鐘先會完嘅。那么，看我们的武士来了，拿起你们的手机，那么，我们看一下今天到底哪一位。Alright, turn on your headlamps before start, and I wanted to say on behalf of UTMB World Series, good luck to all of you. 3, 2, 1, let's go!而家啱啱過個半鐘，跑咗6.7K， 啱啱過咗神學院橫山徑嗰段，真係好棘啊！唔緊要啦，慢慢跑，仲有110公里。而家上緊第一座大山，上緊老虎頭，條路都幾棘。之前通常都喺呢度落嚟，好少喺呢邊上。不過其實落嚟仲辛苦，因為真係好跣。上完個老虎頭，跟住就一直落車，去到白芒就係第一個 CP 啊！到第一個山頂，一跑咗9K， 攀升761米，2個鐘頭11分鐘。跟住就落山啦。
慢跑。嚟到呢個老虎頭，轉彎落去白芒嗰度，而家12.5K， 2個鐘頭45分鐘，落到 CP 要食咖啡因丸啦，已經開始有少少眼瞓。到咗第一個 CP 啊，14.6、14.8K， 3個鐘頭5分鐘。有可能有招，應該。跟你这个水是吧？好啦。全部中嘅。而家呢度上緊蓮花山、怡東山，跟住就會去到大東山，即係睇芒草嗰度。好彩係凌晨嘅，如果唔係，肯定勁多人塞晒車咁。死！突然間有個相機喺度影相。Let's go. Hello. 呢個位有攝影師，真係慘。而家啱啱玩咗5個鐘頭，21公里，1540米攀升。趁有啲眼瞓，不如又講下點解我會玩呢個比賽。其實我上年都有玩呢一個比賽嘅，不過上年玩到78公里嘅時候就退咗賽。其實係冇傷，又冇咩唔舒服，純粹係冇咗個意志力。去到救援徑臨上去之前就退咗賽啦。其實玩呢個 UTMB Series 嘅比賽嘅，大家最終都係想儲啲石仔去法國嗰個 UTMB 嗰度玩。其實我都好想去一次嘅，所以我上年12月嘅時候都去咗清邁嗰度玩咗一次50公里加20公里。咁我而家其實已經有6粒石。如果今次完到呢個120呢，咁就總共有10粒啦。其實10粒應該都夠抽㗎。當然有啲人聽過16粒都抽唔到啦，亦都聽過有啲人1粒都抽中啦。睇你好唔好彩。不過我應該唔會係26年去玩啦，可能要再等多1年，因為嚟緊呢1年應該冇乜時間可以上山練，可能會跑多啲路跑啦，盡量 keep 住個狀態啦。到咗大東山啦，呢啲就係芒草啦，勁多人上嚟睇。而家應該唔係栽得最靚嘅時候，見到都仲係好細棵。
陣間下晝呢度一定超多人。突然間都好大霧。而家去緊白公坳，仲有2.5公里就係下一個 CP 啦。到咗第2個 CP 啦，5個鐘頭54分鐘，24.5 K， 1700攀升。仲未食咖啡因丸，頂得幾耐得幾耐。嚟到呢啲悶到嘔嘅引水道。跑又唔係，行又唔係，唔知想點。而家差唔多30公里，7個鐘啦。仲有90公里。到咗第3個 CP 水口村，喺上面7個鐘頭19分鐘，31.2 K， 1800米攀升。唔係，唔知討厭。OK，好確白。而家啱過咗羅基灣，上緊石壁監獄，8個半鐘啦，先36 K， 不過攀升咗2000米啊！都攀升得幾急，30幾 K 都2000攀，真係要食咖啡因丸啊！頂唔順啊！而家凌晨4點半，已經有人瞓咗喺路邊。真係好癲，我都想瞓陣。我想講粗口啊，忍住啊！到咗石壁水塘。跟住就會上石壁郊遊徑，跟住就會第一次上昂坪，跟住80幾 K 又會再返去一次嘅。好攰啊，媽媽！又要問自己點解要玩啲咁嘅嘢。石壁郊徑啊！
攀升400米度就會去到昂坪。其實夜晚呢啲路真係好鬼悶，好似行咗37公里，啲路完全一樣咁樣。希望可以目標時間第二次去昂坪，可以3點零4點鐘去到。如果唔係，就要啲 supporter 等好耐。啱啱好10個鐘，43.5K 去到昂坪個 CP， 第一次。呢個似乎係大站嘅，有麵豉湯同埋係粟米湯。唔知乜嘢，又唔知有冇咖啡。啲人都開始出地事。啱啱出咗昂坪 CP， 而家係去緊救援徑，我最憎嘅救援徑。啲樓梯又細級，都擺唔到隻腳落去。而家45公里，2470米攀升，都天光啦。頭先喺昂坪 CP 食咗一包 baby food， 都 OK。都幾似肉醬意粉，肉醬意粉糊仔咯，但冇乜味嘅，但係都入到口，好過齋食 gel 咯。已經食咗好多包 gel 啦，食到有啲厭。而家精神都仲 OK， 頭先4點半到，食咗粒咖啡因丸，應該可以頂到一陣。而家喺彌勒山郊遊徑，語無倫次啊！48.3公里，2650攀升，11個鐘啦。有排都未完啦。上埋呢度就落救援徑啦，勁乞人憎。而家出咗彌勒山郊遊徑，去緊救援徑啦。呢個係纜車轉車站。
落返東涌嗰邊嘅，有排落。就嚟落到東涌啦，而家51K 登升2760，就嚟12個鐘。眼瞓，好攰，真係唔再玩啦，好恐怖啊！但係我一定會躝返去終點，今年唔可以再 DNF。今日九門徑真係落極都未落完嘅，真係好崩潰。而家東澳古道去到沙螺灣係一條村嚟，跟住就會去到深屈嗰個 CP。暫時我都仲幾精神，真係估唔到，已經24個鐘冇瞓，唔止添，25個鐘啦。到咗深屈個 CP 啦，59K， 差唔多3000番升。哎呀，好想坐下。而家仲喺東澳古道，就嚟去到大澳。不過去大澳之前要上一上虎山。大澳係大站嚟嘅，有 backdrop 嘅。咁我可能喺嗰度換件衫，換對襪，順手噴下啲沙龍巴士。隻腳開始唔係好聽使。而家62K 3047米攀升，14個鐘。就到大澳啦，見到啦。到咗大澳虎山，落咗呢座山之後，就去佛河嗰度就係個 checkpoint。
逼到隻閪面，個個都屌你大鏡仔個大佬。14好啦，點講？到咗大澳 CP 啊！換件衫，換埋對襪。9219。啱啱喺大澳 CP 都唞咗一陣，食咗2包即食粥凍食，一包 baby food 肉醬意粉，再飲咗2支水，應該可以4點零鐘捱到去昂坪。見我班 supporter， 唉，快啲見到佢哋啊！兜巴星醒我，唔該。我都仲諗緊食唔食多粒咖啡因丸，已經開始有啲迷迷地。起碼300。我而家300幾嘅因為頭先喺大澳 CP 我唔敢坐太耐，驚攣低瞓覺。不過呢度去昂坪要上好多座山，應該都幾難捱，因為而家都幾熱，又曬住。不過過咗昂坪上埋鳳凰山之後，其實就一片光明，一定要頂住啊！而家係71公里，3500攀升，16個鐘16分鐘。而家去緊九嶺涌營地嗰個 checkpoint， 不過呢個 checkpoint 好鬼乞人憎，遠路落，遠路上。好似特登玩我哋咁，而家係上緊靈匯山途中，呢度好多芒草，都幾靚。就嚟上到靈匯山山頂，靈匯山我應該嚟過5、6次㗎喇，應該都係我喺香港裏邊最鍾意嘅山之一咯。因為次次嚟親呢都係冇人嘅，因為嚟呢個位實在太棘啦，好難先嚟到啊！同埋走都要行到好遠先有得走，要落返大澳咯。當然比賽就麻麻地啦，成73K 先嚟到呢度，不過真係幾靚嘅，即係上到個頂嗰度，如果冇人呢，好似個世界得你同個天同個海，同埋通常都幾好風嘅呢度。
比賽就有人啦。好，到咗靈會山。終於落到嚟九嶺涌營地，有一個 CP 75K， 點解佢呢度寫73.3嘅？9.9K 嘅昂坪，即係唔啱啦隻錶，靚嘢。自己 adjust。咁複雜嘅。你試下啊！即係佢個意思咧就試啊！我唔會同你搶嘅做。上次係華哥做嘅。而家去緊姜山，跟住落咗山之後，就跟車路就上昂坪。要趕時間啦！俾幅圖呃咗2K 啊，要追翻2K 時間啊！啲攀升都唔知有冇呃人添，哎呀！到咗姜山啦，唔溜啦，真係趕時間。其實姜山都幾靚，同靈會山差唔多。而家87K， 上緊鳳凰山頂，攀升已經4700幾。頭先喺昂坪個 CP 有 supporter 俾咗我最想食嘅粥我食。玩山嘅時候可以食到自己最想食嘅嘢，真係好幸福。因為 CP 啲嘢食，我真係永遠都食唔到。我食唔到啲乾爭爭嘅嘢。食咗一口氣，食咗3碗熱嘅白粥，再加1碗豆腐花。即刻成個人上返電啊！所以真係好多謝啲 supporter 咁遠嚟 support 我。就嚟上到頂啦，最後一個大攀升。之後啲山就係芝麻灣郊遊徑啲山。到咗鳳凰山頂，最後一個大攀升啦。又返嚟白公坳去 CP 啊！而家
90.8K， 就嚟5000攀升，好攰啊！啲精神突然間 drop 得好緊要，要食咖啡因丸咯，搞唔掂。而家喺南大嶼郊遊徑，94.2K， 5025米攀升。眼瞓嘅時候行呢啲咁迷嘅郊遊徑真係好眼瞓，同埋都開始跌速啦，都唔諗咁多嘢咯，完咗個賽就算啦。其實以我呢排嗰個訓練質素，都好難做成績嘅。不過完到賽都係一個人生高峰嚟嘅。之前玩過都係最長都係103K， 今次完到賽都係可喜可賀。唉，去緊芝麻灣郊遊徑，真係好眼瞓。我諗我行緊路都可以瞓着。頭先有張長凳，我真係好想攤落去。大佬，真係有乜理由真係瞓覺？堅持住，唔理時間啦。總之完賽。救命啊！終於到咗芝麻灣第一個 CP， 搞咗勁耐。頭先有張長凳，我真係坐咗喺度一陣，好眼瞓，眼瞓到不得了。仲有15K 啊，一定要捱埋佢。終於嚟到最後一次入 CP 啦！呢度已經冇晒人，唔掂。如果我解決唔到瞓覺嘅問題，其實我真係唔使諗去玩 UTMB， 真係搞唔掂。頭先真係差唔多係行住咁樣瞓着咗幾次。快啲去終點咯，完咗佢啦！玩到成34個鐘先翻到終點，真係死未？真係渣！真係點樣先可以克服瞓覺嘅問題？晒人，我係咪最尾嗰個啊？應該有人遲過我啩，但真係冇晒人。
冷清的衝線，自己同自己衝線。冷清島。Thank you. Congratulations! Ang dami na may S sa dulo. Congratulations! Ang dami. Ang dami. Ay! May medal sa kanya. Ay, congratulations! Thank you. Size M. Kasi titikte yung ano, pag binigyan mo tong dalawa, titik mo yung Oh. medal, saka yung best din. Thank you. Congratulations. Pick up bag over there. Oh, okay. And some food maybe. Oh, okay. Thank you. You can use that small. Oh.天都幾靚。冇計啊，都係自己炸。不過我都盡咗力㗎啦，最尾真係抵住眼瞓嗰下，真係好難頂，盡頂咯。攞翻個 backdrop，真係要坐下先。